日期5月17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，我要以詩歌讚美上帝嘅名，以感謝稱佢為大。詩篇69篇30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賜忍耐安慰嘅主上帝，永遠可稱頌嘅主啊！你係我嘅生命，我嘅詩歌都成咗我嘅拯救。你係我嘅救贖主，我要讚美你，無論何地，無論何時，你係大而可畏嘅上帝，我要尊崇你，我嘅主啊！你本為大，冇可比擬嘅，除你以外，再冇上帝。大有智慧嘅主啊，你嘅知識奇妙係我唔能夠測噶，你嘅智慧極高係我唔能夠噶。我嘅主啊，你係我嘅以便以謝，因為直到如今你都係幫助我嘅，我要尊崇你，因為你曾經提拔我，唔叫仇敵向我誇耀。我要紀念你奇妙嘅作為同你嘅能力。咁樣我心裏就湧出美詞，求你為我打開讚美同感謝嘅門，叫我一生一世讚美稱謝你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